我呢兩個偷跑啊！係啊，諗唔中，全部坐低，係啊，嗱，預備，一、二、三，爬行比賽，跑快啲，跑快啲，哇！果然係我哋嘅巨人千千，巨人千千係爬最快嘅，你睇下，哇！今次係咪跑啊？好，跑要撞出，頂住我哋，坐埋跑步，一、二、三，而家最勁㗎，唔係而家係最。你成個坦克車咁樣，個個都要閃開你啦！好，我哋手快啲表演先，表演一次先。嗱，睇住睇住做，睇住媽咪點做啊？睇住點做啊？睇住。一、二、三，好。唔怪我老婆手咁快啦！等陣，未得。等陣，一、二，未得啊！再嚟一次。而家唔明，你睇，天在樂在其中啊！再嚟個。你個肥仔點跳啊？原來個個都扮乖，你睇我哋最係啊，我哋最聽得明就係軒軒，我哋軒軒係最守規矩㗎。做個伸上嚟啊！趴喺度。趴喺度，伸。我趴喺度嗰個啦。我過嚟先。嚟，跟媽咪啊！嗱，我睇到。成條蚯蚓咁。你睇三條蚯蚓，肚腩一樣咁大。預備。你唔係趴喺度啦，叫你趴喺度。唔得嘅，唔得嘅。呢個好明顯。呢個係變咗爬嘅。得啦，好啦，去冇度。瞓低，冇得醉，唔係瞓低啊！瞓低度啊！喺終點度瞓低。瞓低，爬過嚟啊！瞓低。哇，好勁喎！喂，哇！